咁啊行街發現有呢個酥皮雞蛋仔喎，即刻買嚟試下。對於如果你都係一個雞蛋仔迷，你一定會中意啊！佢都有6款味道俾我試喎，我今次試下黑糖加紅豆先。買好啦，佢話5分鐘之後就有得食啦。佢全部都係即叫即整，真係超新鮮啊！呢個就係我個黑糖紅豆啦。原來同平時嗰啲倒蛋漿嘅做法係唔同嘅喎。好嘢好嘢，終於鬧鐘響啦，有得食啦有得食啦！佢哋話佢哋嘅麵粉呢係由日本直送嘅喎，唔知係咪口感真係唔同啲呢？真係好想快啲試下。哇，新鮮熱辣啊，真係超級正啊！哇，好想快啲試啊！真係非常之脆啊，個皮完全同平時嗰啲雞蛋仔係唔同啊，真係酥皮嚟嘅喎。平時蛋撻就聽過有酥皮同埋脆皮揀啫，真係第一次知道原來雞蛋仔都可以揀酥皮㗎，仲有得揀我最中意嘅黑糖味啊！我相信呢個大人細路都一定好中意啊！下次帶埋我仔仔過嚟食呢個榛子朱古力味先。